一島連三地，一橋定未來。我哋而家嚟到嘅港珠澳未來城，我哋所在嘅項目呢係2期，2期做咗全新嘅一個升級，可以見到我哋一橋連接咗呢度1期7棟呢已經都基本上賣晒啦。而家見到我哋嘅係2期而家有賣3棟，咁一棟呢係我哋嘅大面積110平方同埋168平方同215平方。咁見到呢度2、3棟呢係我哋一個細積40平方到78平方1到2房嘅一個面積段。咁見到我哋呢個園林水系咧，全部係做咗升級嘅，同1期相差咧非常之大嘅。咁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北邊呢度咧係我哋一個珠海嘅一個情侶路同埋九洲港碼頭，西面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拱北關口同埋澳門嗰邊啦。咁東面咧就係嚟翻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呢度上橋去到香港40分鐘左右。咁我哋而家再售主要嘅戶型係我哋而家一棟2期一棟做咗全新升級，賣緊嘅面積啱啱講咗110平方、168平方同埋215平方3梯3戶。咁我哋事不宜遲，去現場睇睇我哋嘅樣板間。OK， 咁我哋而家嚟到呢係我哋215平方嘅一個樣板間嘅，睇睇我哋前面一個海景，前面係港珠澳大橋，一線海景無遮擋，非常之靚嘅。咁睇翻呢度呢係九洲港碼頭嚟嘅。咁再睇翻我哋呢個陽台呢，係一個跑道陽台，非常之大，10幾米嘅一個開間。再往入嚟睇我哋呢個餐客廳一睇，同埋我哋呢個嘅廚房交邊係非常之高嘅，切入式嘅一個冰箱全部做好咗，雙門冰箱嚟嘅。咁 OK， 同埋我哋仲有一個呢個位置洗手台，同埋我哋呢個消毒碗櫃，最重要呢個烤箱同埋一個洗碗機全部配好晒。呢個膠標呢係呢周邊嚟講珠海係非常之少嘅。咁睇翻我哋呢個入戶門啦，呢個位置呢係雙開門，同埋我哋個單獨嘅一個電梯間。咁入嚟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啦，同埋呢兩邊呢做晒嘅副牆板。呢個係我哋嘅工位啊，乾濕分離已經整好咗。呢個係一個客房或者兒童房都得嘅。睇翻我哋西面都係一個海景，咁每個房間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嘅。子母門入主人房，呢邊係我一個化妝間。咁咧睇翻我哋呢個景觀啦，呢個對住南面就係我哋呢個關口。咁 OK， 西面呢邊咧係拱北同埋澳門半島，係咪珠海嗰邊嘅景觀嘅？咁每一個窗台每一個位置都可以睇到我呢個海景。入嚟呢個衣帽間非常之大。咁 OK， 再行翻洗手間呢度啦，同埋浴室都係見到我哋一線海景嘅。呢個戶型咧係我哋成個215平方呢一棟樓入邊咧只有1戶，非常稀缺，貨量唔多。價錢咧都非常之有驚喜嘅。如果啱嚟現場揾我 Hanson 帶你睇樓，大家給我點點讚吧。